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黃花，歡迎大家撳呢條片入嚟同我一齊玩 Roblox。喺呢條片正式開始之前，請大家撳個喜歡同埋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佢呢一個係監獄大坑模擬器，我哋試啦，我哋佢哋嘅監獄都自動翻嚟嘅。一間囚房一張床，跟住呢個咪就係個辦公室啦。冇 cam， 如果我哋睇 cam， 好，咁我哋捉人啦。我哋唯一一架警車，邊度係犯罪之城？應該就係嗰度。有啲難揸呢架車。我仲可以撞慢啲跟住。哇！啲人突然間飆出嚟嘅。咁就可以嚟。咁就有一個人入咗嚟。我呢架車趁行都咁快嘅。我哋行次勁好啦。都係冇開好嘈。我哋返到你嘅監獄喺呢度啊嘛，係咯，我哋嘅監獄。入去，係咪真係放入去得嘅？佢呢件橙色衫啊，經典嘅嗰啲叫咩啊？嗰啲牢房同埋囚犯嘅衫。去咗邊啊？佢一齊沖涼，邊度沖涼跳舞嘅黐線？跟住佢跟蹤嘅人，有10蚊啊！咦，我問叫佢住呢一度，佢住咗呢一度，好臭。去邊啊？又沖涼？頭先唔係先沖完涼嚟啫咩？咁中意沖涼嘅？因為係咪因為呢一個周數話沖涼嘅時間，一定要沖涼同埋屙屎，唔可以做其他嘢。真係喎！可以換到第二啲車，好貴，我而家得10蚊嘅未來警察車。我哋可以請人，監獄聲譽，安全係0，監獄免咗入咁就。哇，咁多嘅衛兵、廚師、管家，呢應該係清潔工，係咯，叫管家、維修工、護士、商人狗，會有暴亂嘅寵物添，你捉多啲人嚟好啦，賺錢先啦。你諗我咁少，有排都未去得。有排都買唔到啲嘢，先吸唔到你嘅監獄。
OK，咁我哋而家就第二個人咯，好似我嗰個嚟先，我哋而家有3張床，好似可以捉3個應該。我哋今日嘅目標幾多個人好？10個？喺呢度啦。係咪？我哋一輪有啲難捉，同埋全部人都捉得，因為真係全部人都犯罪。我覺得呢個遊戲有啲咩嚟㗎 ？Flash info， 工作進人生的奇死水求其啦，反正我哋而家60蚊，一個非常嘅新手，你識佢做啲咩？我覺得呢個有啲黑心咯，成條街嘅人都可以捉，全部人都係罪犯，即係你行下街，突然間俾人捉到佢。同埋發覺只要入咗呢一陣，就可以釋放佢。瞓覺佢哋，可能唔俾你。係嘅，點解咁先？可以打電話。咁我哋咪要開始起多啲爐火。邊個？你講？有雙人床啊，60蚊我係一張雙人床，生活必需品。木製床。仲有咁多木製雙層，金屬雙層，哇！要高嘅點嘅，真係唔知。呢個 OK 啦，60蚊啦。唔係喺佢邊一度啫。我覺得其實唔需要咁多木材嘅咯，佢哋間隔真唔錯。呢個可以，跳咗出嚟，點解板都唔使咧？點解板嘅你做乜？冇必要嘅可以買咗嚟賺錢。個淋浴間都係，咦？好似我諗好似要一人一個淋浴間，咁所以埲牆都要拆咗佢。最外面嗰個應該就好，開始拆牆。OK，咁我哋咧就改造完成，你睇下呢度，變咗成堆嘅木製雙層床，全部都係床。跟住最埋面咧就係呢啲俾人困住咗，有幾個馬桶喺度。我覺得馬桶應該都要改造。有垃圾啊！可能係屎嚟嘅啲。喺我面前抌垃圾啦已經，真係衰。
冇天理嘅，呢個都要請一請。OK，我覺得咧，我而家應該要啲人喺度邊啊？我3個人咧，走晒啲人，點會走晒嘅？咁反正啱晒而家，等啲人走晒，我係先擴張一下先，反正係我錢。咁我哋咧就起好晒啲牆壁啦，我帶咗好多，我哋呢份走晒我哋嘅。我哋嘅新監獄嚟，我哋嘅新監獄裏面第一個囚犯。其中一個唔得，冇淋浴間，因為我哋有3個淋浴間。我哋請係人口啦，請個位置，廚師都要好啦，管家睇下清潔工唔夠錢，護士啊，哇，其實都好貴喎。之後有個人出咗嚟，個廚師喺呢一度，個廚師係咪真係會煮嘢食？台應該都夠啊，另外一個床，所以我哋同埋廁所同埋淋浴間都要做。
我哋繼續講翻歐之後，我哋自己繼續緊啦，繼續去呢個地圖有少少。彎頭嗰啲係需要研究嘅，最反正要研究嘅。或者係彎頭嗰啲就做唔到住，目前為止。估唔到仲要可能做啦。跟住你研究啲最發展去做嗰啲特別嘅動作。好似話抄玩家嘅車，咁嗰次到我價錢真係幾超幾車。我仲 OK。咁都好多謝咁多位睇到最後啦！如果你想睇到更多呢個主題嘅片嘅話，歡迎留言話我知。喺走之前記得幫呢條片撳一個喜歡同埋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你下次見啦，拜拜！